好啦，咁呢就睇多 part 啦喎。好啦，多 part 而家呢就問，起碼應該先睇後邊啦。咁喺有一個爆炸嘅電話之前呢，起碼呢係已經 test 咗10個電話，即係點呢？即係話會有機會係我 test 咗10個電話，10個跟住就爆炸，或者係 test 11個先爆炸，或者係一個 test 10萬個電話先爆炸咁樣啦。係啦，呢啲情況全部加埋都知道機會率係幾多？咁咧睇落好似哇好多個 case 喎，其實勁簡單。你知好似頭先咁樣調一調轉嚟諗，好啦，我唔諗佢爆，我諗佢唔爆，即係話我既然起碼要頭10個都唔可以爆，咁即係唔會爆炸嘅機率啦，0.6嘅10次啦，即係話講緊頭嗰10次嘅 test，個電話都冇爆嘅。之後到底佢第幾次發生爆炸呢？其實已經唔關事，因為呢一度呢，你當佢乘翻個1呢，就已經包含晒所有嘅情況啦。所以其實 px 大過10就係直接就係全頭嗰10次都唔爆嘅破，係啦。咁當然啦，呢個機會率好細嘅，成龍呢係一定要俾啲電話炸嘅。係，其實我應該換翻電視機嘅，係啦。咁 E part 呢就繼續咯喎。E part 呢就問咯喎，喺 within 4個 test 咗嘅風入邊呢，就有1個嘅電話爆咗。好啦，咁呢題呢，其實就想話翻俾大家聽，within 呢係要計埋，記住啊，係要計埋第4個電話，即係話呢，如果你 test 嘅時候係例如1、2、3個電話冇爆，第4個先爆嘅話呢，都係喺呢個屬於 within 呢個範圍嘅，就唔係話淨係頭1、2、3個其中一個爆，而係就算第4個呢，都係喺其中一個 case 嘅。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同上面嗰度呢就好類似嘅，因為你而家要問我頭4個嘅 test 嘅電話入邊，其中一次就嗰個嘅電話爆炸啊嘛。咁留意翻呢個主要 metric 啊，唔係 binomial 啊，binomial就會就咁用 NCR 嚟計啊，但係呢度只不過呢係要用翻呢條式嘅，就係講緊咁，即係我要可以用全部頭4次都冇爆到，然後1減翻去，就係講緊頭4次入邊其中一次個電話就爆咗咯嘅機會啦。嗱，睇下係好高噶，有成8成7噶。嗱，so far 都幾簡單，係咪先？咁呢，跟住繼續落嚟 F part 咯。好啦，今次就問咩呢？就係話要揾 expected number of phones tested before an explosive one is found。好啦，如果你唔睇 before 啦，find expected number of phones tested when， 如果當係 when an explosive one is found， 咁即係正常嘅 expected value 啦。咁咪第幾多啊？頭先咪話啦，有 alpha p 啊嘛，p 係幾多啊？0.4，即係 alpha 0.4啦。但係而家問咩 ？before 啊嘛，咁即係話爆嗰嚿唔計啦，唔計嗰部機嘅，咁你咪減翻1，咁就即係話係 expected value 減1啦。其實就係咁簡單。咁呢度點解要特登做呢題出嚟呢？好似好簡單，其實因為要提醒翻大家呢啲 before 啊、when 啊、after 呢，係可以玩到大家陀零，係咪啊？係啦，因為呢係呢啲字實呢，一整咗出嚟呢，真係係啊，真係玩死嘅。大家一定要睇清楚啲字眼。好啦，跟住落嚟呢，就係繼續有啲 hard 嘅 problems。
咁其實唔係話真係好難嘅，難少少啦。咁繼續翻上面啦，阿成龍啊、Jackie Chan 啊嘅情況啦。好啦，咁而家呢，加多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佢係俾兩個嘅電話炸親嘅話呢，咁呢個 Jackie Chan 呢就會拜拜嘅，拜拜啦。咁到底呢，而家就首先要揾翻佢喺試完exactly 8個電話之後 after 就拜拜咗嘅機會率到底係幾多呢？好啦，拉落去咯，睇 G part。嗱，G part 呢就問，如果阿 Jackie 係喺exactly 8個 test 咗嘅電話之後呢，先俾人炸死咗，嗰個 probability 係幾多？好啦，咁呢，其實呢度呢，你就會諗啦。嗱，家下而家呢，就有個字眼 after 咯。咁到底呢 Jackie 有冇 test 到第9個 phone 呢？咁 after exactly 8個 phone 喎，咁嚟諗下，即係你試完第8部機 ，after 你試完第8部機，你就死咗啦。咁會唔會試第9部啊？梗係唔會啦，你已經死咗咯喎。咁即係話呢，佢 test 到第8部嘅時候就炸死咗啦。咁頭先嗰個情況就話 Jackie 如果係俾人炸2次，咁就拜拜噶啦嘛。咁好啦，可以畫翻 case 出嚟，3、4、5、6、7、8。因為佢係 exactly 係 test 完第8個電話之後就死咗，咁所以呢，第8個佢係要俾人炸嘅，仲係第2次。咁即係咩呢？即係話前面嗰7次入邊就會係有1次係爆炸啦，係咪啊？好合理啊！咁呢個係咩嚟㗎？冇錯啦，呢個就係 negative binomial，就同頭先嘅 case 好類似啊。咁首先呢，就喺7次入邊要俾人炸1次啦，咁中嘅機率係0.4啦，唔中嘅0.6啦，咁即係另外6次就唔中啦。咁就喺呢一度啦，再乘翻第8次俾人炸死，就係0.4啦嘅 probability。咁計出嚟呢，就0.0523嘅，冇錯。好啦，跟住就 H part 啦喎。H part 呢題就正嘅，大家留意啊。咁呢，今次呢就好似呢，淨係改咗少少字眼下，講緊 Jackie 就喺 before 佢 test 第8個電話嘅時候呢，就炸爆咗。咁到底個機率係幾多呢？好啦，今次呢，你或者就會問，咁到底呢，佢有冇 test 到第8個電話嘅呢？好啦，你諗下，佢喺 test 第8個電話之前就已經死咗啦。咁即係有冇 test 第8個呢？係冇㗎。即係話點啊？頭嗰7次入邊嘅 test 入邊已經足以令到佢炸爆咗啦。咁個 condition 係咩呢？就係佢要俾人炸2次，即係話呢7次入邊會有2次呢係個電話係會爆炸嘅。好啦，咁呢你就會諗喎，咁係咪真係好似 binomial 咁呢？7C2中嘅就0.4嘅 square 啦，唔中嘅0.6嘅5次方咯喎。好似好合理咁樣，7次入邊2次爆嘛。咁其實呢個呢係伏嚟嘅，係錯嘅。點解呢？因為呢一個呢係 geometric 嘅 distribution，就唔係 binomial。咁大家呢，其實就我畫一畫出嚟，大家就明㗎啦。你點樣去區分 geometric 同 binomial 呢？如果你用呢一條式7C2，即係話點啊？嗱，我求其舉一個例子啊，就係話我當係第2次就爆咗，同第5次就爆咗。
咁即係你其他都係冇爆啦，係咪啊？因為你0.6呢度寫咗啦，另外5次係唔會爆噶嘛。呢個係 binomial 嘅做法啊嘛。咁但係如果你睇翻 geometric 講咩啊？就係當你一成功呢，你係唔會再做噶，唔會再做落去。即係話，當成龍俾人炸咗2次嘅時候，你去到第5次啦，佢都死咗啦。佢仲點會炸再 test 埋後邊嗰2次啊？係咪啊？佢 test 唔到喎。所以呢，你如果咁樣睇呢，呢一度呢，其實就係會有個 case 係佢 test 第5個電話就死咗啦。咁但係呢個 case 係符唔符合呢一度個問題嘅情況？係唔符合噶。所以呢，而家講緊呢，就係話呢一度唔可以用 binomial 咁去計，要用 geometric 嘅方法。好啦，你或者可以再問一步，再深入咁問一問，就話頭先就話 geometric 就係一 success 就唔會繼續落去啊。咁點解呢度剔咗之後仲會繼續落去嘅咧？咁因為大家要睇翻呢個題目呢，係講緊佢要炸2次先會係當係 successfully 咁被人殺咗嘅。咁所以呢，係直至到第2個 tick 出現先叫係第1個 success， 就係話佢被人 kill 咗。所以呢，就會有2個 tick 啦，大家可以睇到。好啦，咁跟住然後就會諗，咁即係點計呢？係啦，geometric 嘅好處就係呢，當你呢覺得好似好多 case，你諗唔到點計嘅時候呢，你諗下一減呢，就冇死嘅。而家話喺第7，即係頭嗰7次入邊，你會係將會有機會有2次令到佢炸死啦。唔好意思，剛才話呢個5呢，其實都係嗰個 case。咁但係就話你後邊呢度呢，你乘咗啲 prop 落去呢，就唔啱嘅，因為你就算係唔係2個0.6呢，0.4個 case 呢都應該包埋嘅，係啊。即係總之呢，如果用 binomial 計嘅話呢，你就會無啦啦後邊乘咗啲 probability 呢，喺 geometric 係唔應該會出現嘅 prop 嚟嘅，就係咁。咁繼續講翻點樣計啊？呢題你諗一減呢就冇死噶啦。咁你如果用翻1減 f 嘅概念去諗，即係要調翻轉啦。即係話係我要即係喺頭嗰7個 test 入邊都冇 Q 到嘅。好啦，有咩情況呢？第一，頭嗰7次入邊冇一個電話爆炸。第2個情況，頭嗰7次入邊得1個電話爆炸。有冇第3個情況啊？2個電話爆炸嘅話，咁咪即係死咗咯。咁冇啦，即係得呢2個嘅啫。先睇第1個情況，頭嗰7次入邊1個電話都冇爆炸，個 prop 係幾多呢？好簡單，冇爆炸嘛，0.6 7次方就係第1個 case。第2個 case 好咯，頭嗰7次入邊，我其中1次個電話爆炸咗。好啦，呢度你可以留意翻，你又可以用 binomial 嘅。點解？因為你而家講緊有1次嘅爆炸啫嘛。咁即係話你之前即唔係你之後啊，仲會有第2次嘅爆炸令到佢 get killed 嘛。咁你都用 binomial 就好似頭先用緊 negative binomial 咁樣，你其實後邊仲要再乘多個 geometric 嘅 prop 嚟嘅，所以呢，就可以照跟翻7C入1係咩啊？中0.4，0.6係咩？唔中啊嘛，6次方。好啦，咁家下而家講調翻轉嚟諗，即係我要呢2個 case 都 exclude 咗，就係1減。你咁樣減咗之後呢，就真係點啊？就係講翻題目嘅情況咯。喺頭嗰7次入邊 test 第
7個電話或者之前就已經俾人炸咗2次，咁就已經拜拜咗。計出嚟個 prop 就係呢個啦。嗱，呢度呢就可能有少少複雜，但係大家呢一定要記住，呢個伏呢有時都會中，大家都要 be aware of 自己到底係做緊 geometric 定係 binomial distribution。好啦，咁去到呢度呢，都可以同大家簡單講下呢，到底呢個 geometric 嘅 distribution 同埋 binomial 嘅 distribution 呢，有咩主要嘅分別啦？咁大家呢，即係做卷嗰陣呢，就容易啲分辨佢兩個 distribution。咁呢，而家講緊嘅呢個分別呢，主要可以睇翻 trial 嘅次數細 x。首先第一 geometric 呢，係唔會個 probability 入邊呢出現第0個 trial 嘅。點解呢？例如有個人佢追女仔好叻極，都係第一次就成功啦，係咪先？你唔會0㗎嘛，你唔會完全係冇做過嘢，咁就話 success 咁樣噶嘛。即係你如果話諗呢個 case，你調翻轉諗就得啦。咁即係，但係如果講緊 geometric 入邊，係唔會話第0次就 success 嘅。咁呢個其一啦。咁但係 binomial distribution 呢，反而又可以有0嘅出現嘅，即係嗰個 trial 次數。點解啊？好簡單，就係個銀仔，我擲5次，5次入邊，我要1次都擲唔到字，點做啊？5C0 0.5嘅0次方字啊，冇啊嘛。另一邊公嘅5次方，係咪啊？呢度係個 x 係可以有0嘅出現嘅，你可以係1次都唔成功。但係 geometric，因為你講緊係第一次 success，直至到第一次 success 嗰個 prop 啊嘛，咁一定要有第一次啦，唔會0噶嘛。咁呢度呢，簡單嚟講係1啦，咁可以咁樣照寫翻。好啦，第二個分別，同樣地 x 呢喺 geometric 入邊呢，係可以接近無限嘅。點解呢？例如今次有個獨男，佢追女仔嘅成功率1次入邊啊，咁可以好細噶嘛，咁啲零勁多啦，喺到1咁樣。呢個係 P 嚟嘅。咁理論上其實你係可以即係個 geometric 嘅嗰個計法個1減 P 嘅 x 減1再乘翻 P 啦。咁你就算 x 變到超大，即係個 trial 嘅次數超多，呢個 prop 都仲係可以成立噶嘛。大 P 嚟嘅，係咪啊？理論上係可以係咁，但係呢 binomial 呢，你係會有限次，好似頭先咁，你限咗5次嘅，有個 n 喺度嘅 n 或者5呢，你最 maximum 都係5嘅啫。呢啲5次入邊，唔同組合嘅機會率係幾多？但係你唔會超過5次嘅。呢兩個係分 geometric 同 binomial 嘅好簡單嘅分別。geometric 可以係1至到接近，你當接近無限咁啦。binomial 一定要係可以係0開始至到去 n 都可以嘅。好啦，咁你就會好無聊咁諗，會唔會有一個係0至到去無限都可以呢？冇錯啦，有嘅。呢個叫咩呢？就係跟住嚟要講嘅 Poisson distribution。呢度呢，就順帶講埋啦。大家呢，我就當大家都叫做簡單咁識分翻呢3個 distribution。好啦，咁終於呢，就嚟到呢一個 Poisson 嘅 distribution 啦喎。咁呢，今次呢，大家呢都繼續一定要小心啦。首先就講 definition 啦。咁呢，
一般嚟講，Poisson呢代表Poisson嗰個 mean 嘅符號呢，就會係 lambda，即係呢個好似入字咁樣嘅一個字。咁呢就係個 mean number of occurrences in a given interval。呢個 interval 呢可以係 time 或者 space，即係話呢就唔同先前呢係一啲 discrete 嘅嘢嘅。好啦，跟住一樣睇翻呢，佢有少少解釋就係都會 left 翻 x 啦，就變 random variable denoting number of occurrences in a given interval。咁一個符號就係 x， 其實就係 PO lambda 嘅 PO 就係 Poisson啦。咁點計呢？就係呢條式啦。呢條式呢，大家都要記住。係彈咗佢，就係 e 嘅負 lambda 次方，再乘翻 lambda x 次方 over x 嘅factorization， 即係 x fact 啦。呢個感嘆號嚟嘅，寫大啲就係咁嘅。負啊，留意翻呢個 e 嘅負 lambda，如果唔係你計個 prop 咧會大過1嘅。咁 over 翻 x 嘅感嘆號噶嘛。好啦，咁Poisson個特別之處就在於佢 mean 呢同 variance 一樣，都係等於個 lambda 嘅。所以呢，如果佢一問你呢，其實你唔使計嘅，你有個 lambda 呢，你就已經知晒啦。好啦，跟住可以睇下有一個比較 useful 嘅 property。咁呢，就係如果有一個嘅distribution 啦，佢係 mean number lambda 1，然後另一個就 lambda 2，咁兩個加埋呢，就可以喺個 mean 度直接加埋嘅。呢個 property 點用呢？ example 度就會睇到啦。好啦，而家 example 就係咁嘅。喺平均嚟講呢，就會喺一個隧道入邊呢，就會有1.5架紅 van 呢，就係消失嘅。喺一個月入邊，平均就有1.5架紅 van 就會消失咗。咁至於點解啲紅 van 會消失呢？咁大家呢都可以自己摸索下。好啦，咁 A part 呢就會問啦，咁到底兩架嘅紅 van消失喺呢一個月入邊消失咗嘅機率係幾多呢？好啦，首先當然啦，就 left 翻 x 啦，就變 number of disappearing red minibus per month 啦。咁啊，因為個 mean 呢，呢度寫咗1.5嘅，咁即係個 lambda 1.5咯喎。好啦 ，A part 極簡單，濕數濕翻嗰條式落去 ，lambda 係1.5，即係E，即係 natural log 嘅負1.5次方啦，再乘翻1.5即係 lambda。咁因為今次問緊兩個 red 嘅 minibus 啊嘛，咁就即係 square 啦，再 over effect 嘅，咁就繼續撳落去，極簡單啦，濕數。咁或者你可能想問到咧，點解係咁計嘅？咁但係呢，呢啲就偶事啦，或者大家都可以嘗試揾下嘅。咁 boy part 啦，boy part 咧就問多過兩嘅 red minibus 喺一個月入面消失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呢？好啦，呢度呢，大家呢就可以用翻剛才喺 geometric 嗰個思維，應用翻呢度，就係話，既然你多過兩架，係可以好多 case，可以係可以係嗰個嘅occurrence 係3啦、4啦、5啦、6啦，直接接近無限咁樣。咁所以呢，如果係咁，不如調翻轉諗，用1減去諗 more than 2，即係話個 px 要大過2啦，即係1減咩啊？1減 px 係等於0、1。有冇2啊？有，因為要大過2啊嘛。係啦，咁大家留意翻啦喎，Poisson呢係可以有0嘅出現嘅。點解啊？因為你其實的而且確係有機會，雖然話平均1.5架紅 van 會消失啫，咁但係其實呢一個月入邊係可以有機率係1架都冇消失噶嘛，所以係可以係0或者2啦。好啦，咁即係1減翻條式呢，就係咁。其實大家係可以簡單少少嘅，如果要咁樣加埋嘅話，
因為每一條式都一樣係乘翻即係 E 嘅負 lambda 次方嘅，咁所以先抽出嚟可以，然後下入邊係點樣呢？嗱，因為如果係等於零嘅時候呢，任何 lambda 嘅零嘅次方就 over 零嘅 fact， 咁即係咩？即係一咯。咁所以第一個一定係一嚟嘅。第二個係咩呢？第二個一定係等於嗰個 lambda 嘅。點解啊？lambda 嘅一次方 over 一嘅 fact， 咁即係咩？即係 lambda 咯。所以第二個一定 lambda 數啦。第三個呢，就會係 lambda 嘅數嘅 square over square 嘅 fact， 二嘅 fact 啦。咁如果一路加落去呢，就會係 lambda 嘅 cube 跟住 over 3嘅 fact 咁樣一路加落去嘅。好啦，加晒佢，揾晒x 等於0、1同埋或者2嘅 prop， 然後一減咗佢，搞掂就係咁樣。咁呢都係好簡單嘅啫。好啦，C part 喎，C part 呢就同 B part 差唔多，但係呢，而家今次就問咩？唔係問1個月啦，問2個月。好啦，2個點計呢？其實呢，唔好以為好難，仲簡單。先嚟揾一個 y 呢就係講緊 in a period of 2 months， 今次就唔係 per month 咯。咁跟住呢度入邊個 lambda 點呢？好簡單，你放大咗幾多就照乘翻幾多。1個 month 變2個 month， 你 double 咗，咁你個 mean 照 double， 即係3，就係咁簡單嘅啫。照跟住然後照計啦。而家今次變咗 y 度 ，py 大過2啦，所有數基本上都一樣，除咗 lambda 變咗3之外，照計翻出嚟就會等於呢個數，非常簡單，係咪？但係當然 distribution 嘅難處就係在於，當佢唔同嘅 distribution 撈埋一齊嘅時候，你就要分得好清楚，你要知道幾時點樣去用嗰啲 formula。咁有機會呢，亦都會再同大家講下，到底如果佢 combine 咁出嘅時候，個 application 係點樣做嘅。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